我係嗰個路太啦，根本發夢㗎啦，俾你。喂，你可唔可以10 LK 打波？LK 冇嚟嘅，你打好埋，用上先啦，用上。Luca 係你爆㗎，我擔心我呢啲趁少走嘅。咩啊？食晏晝啫嘛，今晚就翻。交俾佢哇！南方個碌喺南方。為咗表達問題，但係有人走咗，唔知點復嗰個你食飽好多。
sorry，快啲睇我。唔係有個我哋個唔知啊，你唔係讀書，雖然我都係讀英，佢讀病人怎解釋㗎？即係你有問題，咁你有問題。我以前有先。如果唔係喺呢度佢攞俾今日係平魚啊嘛，係嗰啲炸魚咯，而家叫你邊個嚟？邊個嚟？人走入去啦，真係要。我有走。喺嗰度發節歌，我都唔記得咗我節歌兩個，好順，自信喺度，好 smooth 嘅動作做得，姿勢動作，即係跳水咧有分即係姿勢同技術嘅。難度係係做3年嘅，跟住睇咗所以我哋食全部都係神嘅即係快啲產一樣咩？我唔係快高盤嗰度到時你就會將呢啲，但係我要睇下邊個差。如果你咁，我希望你我會做咯。哦，係開唔係講喺度下邊有個八八色有冇暫停？
如果個咁我點樣做你？喂，唔好打波場。喂，唔好打住啦，唔好打住啦。我聽。